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我係 CK，咁啊，但係我都係習慣你哋大家叫我做 Chris 穩陣啲。咁啊，第一條片啦，究竟我哋做咩主題好咧？咁啊，我啊即係最中意飲咖啡嘅。咁啊，今次咧都希望咧就係用第一條片咧嘅時間嚟去做一杯咖啡。咁但係我咧最中意咧就係紅級咖啡嘅。識我嘅人都知道啦嚇，我飲咗紅級咖啡好多年，我亦都係自己煮紅級咖啡。咁啊，但係咧今次咧我又唔係好想煮一杯紅級咖啡喎。咁我又反而想做一杯手沖，因為最近咧我就睇咗一個叫做日本嘅手沖大師啦嚇，應該大家都識嘅 Tezuka 乜乜乜柏谷哲好似係咁上下嘅名啦。佢做咗一個新嘅手沖法，咁10次注水嘅。咁我覺得咧我就俾佢呢件事吸引咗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唔係好識手沖嘅呢樣嘢。咁手沖澳門有好多勁人啊，或者世界上有好多名人都識得做㗎啦。咁46法啊點點點。咁但係我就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啦，所以我連器材咧都冇㗎啦。我啱啱最近先就去買翻個手磨，幾廿蚊嘅啫。咁人哋用緊嗰啲咧德國嘢 Commander 啊，嗰啲千幾兩千蚊嗰啲，我冇咁嘅財力啦。所以咧呢個手沖法咧，因為佢最好嘅地方就係話，其實佢係磨到好粗嘅，將粒咖啡豆。磨到好粗，反而就唔需要一啲好精妙嘅器材啦。簡簡單單磨得到豆嘅，甚至乎你揾個樽將啲咖啡豆研碎佢都得嘅。咁我又覺得可以試下喎。咁我真係試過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所以今日咧一陣間咧我就同大家做一杯手沖咖啡，做我哋嘅第一條片 opening， 好嘛？好。OK，頭先我就話即係做一杯手沖咖啡做我哋嘅 opening 啦。整咖啡之前就要磨豆啦。我頭先已經講咗啦，我平時係煲紅級噶嘛，紅級咧唔係用呢啲手磨嘅。我為咗手沖咧，我都特登走去買咗個手磨翻嚟，但係咧就肯定唔係啲堅嘢啦，為人哋用嗰啲 Commander 啊嗰啲千幾兩千蚊一隻嗰啲咧，我就用唔起啦。我用啲最陽春嘅幾廿蚊一隻嗰啲就夠啦。同埋咧，你見到咧，我手頭上有嘅手沖器具咧，其實都唔係我自己買嘅，都係我之前啲同事咧留低喺度嘅。我真係即係慷他人之慨嘅啫。大把咖啡豆真係我買啦。為咗手沖咧，因為咧柏谷哲呢個手沖法咧，其實佢就針對緊係一個叫做淺烘豆嘅做法嚟嘅。我平時飲豆咧，我中意係 nutty 少少嘅 fruity 咧就唔係我需要嘅東西。但係為咗用佢嘅手沖法，所以咧我都買咗包fruity少少嘅咖啡豆山茶花。但係其實佢真正埃菜嚟嘅。埃菜相對比較酸啲啊，或者係水果味比較風味強啲嘅地方嚟嘅。試下啦。攞20 gram 豆先，唔好講咁多。20 gram 豆咧，其實對我嚟講少嘅，因為我平時做一杯紅級咧都30 gram 嘅，11:10嘅我做到，都比較濃啲。但係咧煲呢一個手沖咧，其實就唔係要濃嘅，講真都17 gram 仲爭少少19，差唔多啦。20 gram 就啱啱好就做呢個叫做今次嘅豆量啦。其實咧呢一個手沖法咧強調就係話一啲比較淺烘豆嘅，淺烘豆會好啲嘅。深烘豆我仲未研究究竟係用呢個方法 O 唔 OK， 但係我覺得淺烘出嚟嘅效果咧都相當唔錯嘅。盡量校到佢好粗。如果你手頭上用緊嘅手磨係 Commander 嘅話咧，就40 click 或者係45個 click。我呢啲咁渣嘅手磨咧就冇分嘅。純粹就係話咧，即係磨到好粗好粗粒，係顆粒性嘅，就唔係去到微粒㗎啦。一陣間我俾你睇下咧，磨出嚟大概嘅效果係點樣。actually 咧，如果你冇手磨咧，你揾個樽去研碎嗰啲咖啡豆都得㗎，因為我都試過。我之前未買到嗰個手磨之前咧，我就係研碎佢嘅。嗱，可以睇下，其實磨到咁粗嘅，咁粗咧，其實都已經唔係叫磨㗎啦。真係研碎粒豆就得㗎啦，基本上。好啦，豆磨好啦，set 個陣先啦。set 個陣梗係揾張濾紙啦嚇。濾紙咧，我都係最近先買嘅啫。平時咧，因為唔係做開手沖唔係太熟嘅嘢咧，依家啱啱學摺下紙摺翻個形狀。你見到我依家手頭上有呢啲咁嘅手沖器具咧，就唔係我買落嘅。聽講話依家最新咧 Hariel 或者啲地方咧出咗啲咩 Leo 嗰啲手沖壺，唔知係咪堅啲啦。但係咧
我都有個手沖壺嘅，咁啊都係啲朋友留低俾我嘅。咁啊先加個水先，佢整咖啡梗係要有水嘅啦。咁咧呢個手沖法咧，佢注重嘅就係個溫度，嗰個水嘅溫度最緊要夠高溫，咁啊所以咧最好就有個溫度計喺度。因為我哋呢啲渣嘢咧冇溫控嘅嘢咧，所以睇唔清楚溫度。我而家睇下個溫度幾多先。好啦，咁啊盡量咧將個溫度咧控制翻喺95度之間。我依家就差唔多啦。咁啊洗一洗個濾紙先。聽講啲濾紙都有啲雜味喺度嘅，咁啊盡量咧洗乾淨佢，咁就會好啲。OK。洗完濾紙，咁啊放豆啦。其實啲豆咧放得平均係 OK 嘅，熬一熬佢唔知你睇唔睇到啦？大概係咁樣啦，熬一熬佢。我攞埋少少啦，等下睇大家睇唔睇到我煲咖啡嘅過程啊？放低少少。好啦，嗱呢一個手沖法咧，就係用10次嘅注水嘅。咁我哋 set 翻去0先。and then 咧，我哋第一次注水咧就係30秒，做30 gram 先。等佢喺度咧叫做燜煮一下個過程，等嗰個咖啡。咁啊最緊要就係嗰啲叫做均衡地即係浸到啲咖啡為主嗰啲水。咁啊鬆埋啲先，睇下睇唔睇到？鬆埋啲又好似近得滯。依家大概睇到啦。咁啊大概依家22秒、24秒。咁我哋下一浸咧就每15秒做一次30 gram 嘅注水。好在我都仲注到61 gram， 都仲係精準嘅。咁啊每15秒其實好趕嘅，每15秒做一次注水咧，其實都的確係好繁忙嘅一事嚟嘅。加上我又唔係好熟手沖喎，咁啊所以咧即係做得唔係咁好咧就冇見怪。不過以我有限嘅能力，我覺得都做到咁上下啦。我又唔係要參加比賽係嘛？82加 OK。有時真係最難咧，就係地方就係你記住每一次嘅水注30 gram 啊，咁樣你要按翻比例啊，睇翻佢15秒咁樣，其實都有啲難度嘅，唔係講笑。咁啊，依家注到去150。不過好有趣嘅，我發覺咧，其實咧你磨到啲豆咁粗咧，其實佢都唔係話水去得特別好快。咁啊，可能加上我哋嘅水溫係特別高啦。咁啊，對於呢個做法嚟講，就會係咪有啲影響咧？咁因為我唔係成日手沖，所以唔知，可能要等啲手沖達人教一教我先得啦。好啦，45秒，我哋再注210。咁啊，呢樽咖啡咧出嚟咧，我睇翻佢上一次嗰個 video 教學嘅時候咧，就係話嗰個口感好特別嘅，佢中間咧會形成一種類似啫喱狀嘅咁嘅口感。其實我嗰陣時煲過㗎啦，我覺得係真係做到嘅。尤其是係你用啲淺烘豆咧，同埋你控制到個水溫真係95度左右、96度左右咧，佢真係出到嚟中間嘅口感係有種啫喱咁嘅 feel 嘅。而家去到270啦。咁啊今次咧以前嗰個手沖咧，柏曲哲咧佢哋就話盡量係喺萃取嘅時間唔好超過3分鐘，但係今次呢個咖啡咧，去到最後一次注水咧，佢就等到3分半鐘嘅，即係等佢完成埋最後嘅 finishing 嘅。咁依家係2分40幾秒注晒水啦，300 gram 水啦。咁啊就等啦。其實我哋而家係齋等嘅啫，等佢滴晒所有嘅嘢。其實你可以觀察到咧，啲咖啡渣咧，你見到其實都幾粗粒嘅。咁啊出嚟嘅效果咧，你 expect 到咧嗰杯咖啡咧就唔會話好濃郁嘅。攞個杯先，差唔多啦，3分08、09，我諗係咁上緊就得啦。嗰杯咖啡滴埋少少。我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顏色就係咁樣啦。倒出嚟啊！倒一半先，試一試個效果先。等我自己入翻鏡先。
嗱呢一杯咖啡咧，我覺得咧其實係入口嘅時候咧，佢第一浸咧就係嗰種香甜感係好強嘅。如果你影一影個鏡頭先，即係如果你係中意咖啡係一種甜感比較強少少咧，用呢種10次嘅注水法咧，你的確係沖到出嚟嘅。咁 and then 咧，你將呢個咖啡嘅溫度再輕輕降一降咧，其實佢個口感就會出現少少嗰種啫喱狀嘅。大概係咁樣嘅。咁啊，佢啊就係感覺咧，就係呢個濃度係好低，因為你見到頭先嗰啲咖啡粒係咁粗，咁所以你就算係萃取出嚟嘅，佢都唔會好濃。但係佢唔係強調佢嘅濃度感，因為我飲咖啡煲紅級，你哋都知道一定係要好濃啦。但係其實去到我依家嘅時間係晏晝啦，晏晝4、5點啦。咁你經過朝頭早，經過中午嘅咁強勁嘅工作需求之後，咁啊應該就唔需要飲到咁濃啦。如果已經即係仲要去到晏晝或者夜晚傍晚咧，你想飲一杯咖啡，但係又覺得幾好味嘅要，咁啊又唔係好 heavy 嘅，我推崇呢一種做法啦。你睇下呢一杯出嚟嘅效果，我覺得係佢個香甜感又夠，又唔係話好濃郁嘅咖啡，但係佢都係咖啡。咁 and then 佢又做到你想飲一杯咖啡嘅效果，所以呢一個10次注水嘅手沖法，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手沖法，推崇俾大家。喂，下一次我哋再飲下咖啡或者係做其他嘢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